Hello，大家好，我係 Rick 啊。咁好耐冇拍過片啦，因為最近都好忙啊。咁我就開新世界無限噶啦。咁今次呢，我就轉一個勁啲嘅 skin 啦，比較型。睇下係多過我的世界拎嘅，所以好型啦。我哋今次不如做個極限生存啦。雖然我冇 down 嗰啲咩極限生存，就 delete 嗰啲電腦版先有咯。咁我就一死呢，呢個世界我就唔玩噶啦。咁呢度呢，我係唔 down 過任何 mod 嘅。仲有最近呢，因為我呢又要考試啦，又要7月入啦，唔知拍唔拍到片大家。總之最近都好忙，所以今次先拍到片俾大家。咁呢，我都好耐未用過呢個拍片程式啦。我就見過某個 YouTuber 都用過呢個程式，所以更新咗一啲得意，就我想揾第二個嘅。跟住見到某一個 YouTuber 呢，我唔講啦，唔幫佢賣廣告。所以呢，我就用，因為我見到佢可以呢剪，唔係喎，以前咯。因為我見到佢呢好似新咗少少嘢，所以就 down 嚟睇下。唔係 down，係更新嚟睇下。好似見到啲礦洞喎，要唔要落去探險下？冒下險啦，咁一定搞呢個，唔會死噶。真係有礦洞喎，不過我哋遲啲先去探險。好嘢！我首先整個工作台先。呢個我哋再去掘石頭。我頭先見到鐵啦，所以我整咗鐵鎬。我要去掘鐵，唔係，我要去整石鎬。因為好耐冇拍片，有啲唔慣。有煤喎，啱啱掘先。錯就係太叻嘅頭先。得 ，go！要咁快嘅時間冇多。好，我係熄咗自動跳躍，所以有啲唔順手。即刻見到 skeleton。走先！夠膽就過嚟，好似好夠膽喎。夠薑你就出嚟。哈！唔敢嚟。咁我去搬屋啦，快搵冇礦洞嘅地方先。走啊！我而家都冇乜嘢食，真係好慘喎。去嗰邊有個山，掘下石頭先。希望支持下我啦。好，係喎，喺度整個避難所啦，跟住整返個工作台 crafting table， 擺喺度先，整到門好隱密㗎，我呢間屋企。擺喺度，跟住整個熔爐。
危險啊！頭先，咁我啱間剪完，我等我剪咗佢先啦。